歡迎收睇係人有歡多，我哋今集咧繼續嚟玩呢個 Unbox ASMR。咁上集咧我哋就重新咗一次啦。咁今集我都有偷偷玩嘅，咁但係咧我今次就可能我就嗱，你哋可能會見到咧，我而家嗰個基地好似係有啲特別啦，咁有呢個閃電啦，之前都有講過嘅。至於呢兩個咧係我就之後加嘅，呢個朱古力都係之後加㗎啦。但係踩一次咧就有17K，非常值錢啊！咁我而家先開咗呢個打字機嘅箱先啦。咁呢個打字機鍵盤咧其實都唔錯嘅應該，咁我就擺喺度啦。一踩就可以加86蚊啦。咁但係呢個17K 係最好㗎啦。咁跟住嗰度有個人唔知喺度做咩啦。首先我先升級我呢個傳送帶先啦，咁樣就會好啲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可以拎到一個獎勵啦。咁我拎到一個呢個嘢啦，呢個貓嘅呢個嘢啦。咁不過暫時呢個最廢好似係呢一個51啊。咁所以我而家就拎咗呢個嘢去擺呢個嘢先，睇下呢個會唔會好過嗰個嘢。咁果然啦，呢個係加 1.26K 嘅。我印象中好似呢個係好黐入粒啦。因為嗰座塔嗰陣時我哋都有玩嘅。咁跟住呢個係加最多錢嘅啦。本身如果之前計嘅話。但係而家如果要計最多錢嘅話，最多係呢個朱古力。咁跟住我而家諗住等到去有750K 啦，就換一個工人啦，因為我想有呢個朱古力有人踩啦。咁唔係嘅話就太白費啦。咁所以我而家就要瘋狂去撳呢個朱古力啦。咁終於啦，我哋賺到咗800幾K啦，咁就多咗啲錢啦。咁我哋就買咗一個工人啦。咁呢個工人咧，我哋就擺呢度啦。咁不過我唔知點解我唔小心擺咗喺呢度啦。咁就擺喺呢度啦。咁佢就可以免費幫我啦。咁睇下邊塊土地係最平先。咁呢塊土地係最平嘅，咁我就擺喺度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再睇下有啲咩可以買啦。咁呢啲我就唔買啦。咁呢個我都唔買啦，因為我覺得唔好咁快重新。咁我哋可能會買啲1M 嗰啲啦。咁或者而家重新都得嘅，但係我就係驚冇咩位置可以擺啦。咁我就擺喺度啦，要等5分鐘。咁喺呢段時間，我哋都係要賺錢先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買呢個700K 㗎啦，700K 呢個係都唔錯嘅睇落。咁但係要等7分鐘，咁跟住我哋再睇下有啲咩好啲嘅啦。咁但係其實睇落都唔係幾好啦。呢個就係250K 嘅啦，但係我覺得都唔係幾好。我再睇下有啲咩好先。咁呢個係45M 嘅，超多錢先可以買到佢啦。咁我而家可能要係咁去踩呢個嘢啦。
一係就同呢個人一齊踩呢個17K 㗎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都係算啦，應該都買唔到㗎啦。咁一係就買呢個27.5mm㗎啦，總算呢個係平啲嘅。咁我而家就瘋狂升級呢個嘢啦，咁樣就可以快啲賺錢啦。咁當然呢個佢就會增加多啲錢啦。咁而家一踩呢，就有51.1K， 超多錢啦。咁我諗應該好快就得㗎啦，應該。咁喺呢段時間呢，我就隨便踩下啲嘢先啦，咁樣至少都可以幫手賺到錢啦。咁呢個打字機都要睇下先啦，唔係嘅話應該就冇人理㗎啦。咁朱古力都係一定要踩㗎啦，因為呢個係賺最多錢㗎啦。咁跟住我哋等埋嗰個黃油軟軟雙子嘅話，我哋就可以重新㗎啦。咁但係好似而家賺錢都比較慢啦，咁我覺得都係繼續升級先啦。唔係嘅話，一直咁樣拖延時間都唔係幾好啦。咁呢個而家就變成賺63.5K 啦，但係覺得都係唔好買啦。咁我哋不如就買其他嘅啦，因為我哋就買可能呢個啦，呢個睇落都幾好嘅。我哋可能會隨便擺啲位置啦。咁我嗰個黃油軟軟雙子就快搞掂㗎啦。咁呢個係67M 㗎啦，咁所以我就唔買啦。我而家暫時都係唔好買任何嘢住啦，因為咁樣太嘥錢啦。咁我都唔好咧去直接去搞嗰啲嘢先，不如我而家就趁呢個機會去出售我呢啲嘢啦。咁我首先要移除返啲工人先啊，咁跟住我先可以去搞掂，先可以移除嗰啲嘢啊，唔係嘅話移除嚟都冇用啦。我哋留返啲有用嘅嘢就得啦。咁不過我首先要執起呢個嘢先。咁首先我要拎起呢啲啦。咁我留返嗰個唔知咩嚟，即係留返嗰個朱古力就得啦。咁我放返個工人喺度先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出售我呢啲嘢啦。咁不過我就唔出售呢個啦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呢個都唔錯嘅。咁我就出售呢啲啦。咁跟住要逐個逐個出售嘅，因為佢話要可能。因為我有一個係唔想賣嘅，咁所以我就要咁樣慢慢出手。咁跟住出售埋呢個就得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返去啦。咁而家呢個嘢已經可以開啦。咁我而家就負責重新啦。咁當然啦，都係要收返呢個嘢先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去重新啦。咁重新完之後呢，我就有呢個布丁啦。呢個布丁都唔錯嘅，一踩就有780蚊啦。咁跟住都比呢個好好多啦。跟住仲有2個工人啦，
咁一個擺喺補丁，一個擺喺閃電嗰度啊。咁跟住我哋而家不如就買啲平啲嘅好啲啦，因為其實我冇咩錢㗎啦而家，一係就等賺到70K 啦，不過都係有啲耐啦，我覺得算啦。咁我哋再睇下可以買啲咩啦。咁暫時係未出到貨啦，因為我仲冇升級啦。咁我而家就升級咗啦，應該會好好多啦。咁我哋揾啲適合我呢個錢嘅價錢啦。咁呢個係下一個重新嘅啦，咁我就唔搞佢啦，因為都係太貴啦。咁而家有70K啦，我哋可以買呢個打字機啦。咁但係要等7分鐘。咁跟住我哋繼續睇下啦。咁我哋可能都係要揀翻啲平啲嘅，唔可以話太貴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又要好啦，咁所以係好難挑選得到嘅。一係就等呢個60K 㗎啦，呢個60K 我個人覺得應該仲 OK 啦，咁就快賺到啦。咁而家就搞掂啦，我而家就可以買啦。咁我就擺喺度啦，都係等7分鐘嘅。咁跟住我呢啲嘢暫時唔好升級住啦，因為太貴啦。跟住可能會揀啲比較好嘅啦，咁但係千祈唔好超過80或以上啊，唔係嘅話太貴啦。除非我賺到80或以上，我就可以買嗰啲嘅箱啦。咁我哋再睇下可以買啲咩啦。咁我哋可能已經賺到80或以上啦，咁我哋就等啦。咁我已經有95K啦，可以買呢個嘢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再睇下有啲咩可以買啦。咁呢啲我覺得唔係太好啦。因為而家就買個石頭呢個鎖匙嘅嘢啦，咁我哋再睇下先啦。同埋咧，我發現一件事啦，就係其實而家呢個賺錢速度，我覺得仲 OK 啦。但係你唔可以話係好快啦，咁不過唔緊要啦。咁不過今集就嚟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咧，記住點讚、訂閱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